我本身係有間網驗啦，大概都有半年有多㗎啦。咁其實我亦都有出去睇過啲西醫啊，食過藥啦。咁但係個效果就食藥期間係 OK 嘅，但係一藥力過啦，停咗藥咧，其實都係痛到行唔到。咁亦都出去做過物理治療嘅，做過兩三次，但效果成效都真係唔得。但係直到我揾到阿林師傅，我嚟咗今次已經係第四次啦。咁我整完之後咧，其實基本上我好咗80%到多啦。我基本上而家行得耐，我都冇乜點痛，所以林師傅嘅手勢真係 OK 嘅，我覺得。哦，OK，咁其實我同你傾個偈啦，其實就你原本係好踏地都好辛苦嘅。係。咁而家基本上嘅你行動自如，同埋嚟講係而家係行得走得。而家行得就得，其實行得耐咧，我都 OK，冇乜點痛㗎啦。除非真係全日咁 keep 停不停咁行啦，我先會開始有少少痛。但係休息翻浸翻熱水啦，咁我翻阿林師傅嘅教法嗰啲，其實個痛覺都好快冇咗啦已經。再講一次，你其實係一個星期先嚟一次嘅啫。係啦，每個禮拜即係一個月嘅效果已經好滿意啦。好滿意，其實基本上我八九成㗎啦。我其實而家行啊，即係唔會話好急咁去跑啦，但係追巴士都追到嘅。金小姐就而家就唔好追巴士，其實追巴士都唔好嘅，係啊。咁大致上咁啦，多謝你分享，好，拜拜。拜拜。